大家好，歡迎嚟到新一集嘅歡樂廚房傳承主義，我係今集嘅節目主持人阿 Ben。咦，歡姐你好啊！你好。今集有咩好嘢介紹俾我哋觀眾？今日咧，我哋介紹一個魚湯啦嘅麵，一個魚湯嘅飯。有咩材料咧？而家介紹埋俾大家。咁嗱，有石斑魚啦。咁呢啲魚骨咧就係我哋滾湯嘅，有3粒乾魚柱，有幾隻冬菇。咁咧調味料咧就有豆粉、鹽、糖、胡椒粉、麻油。咁啊，仲有啲生抽啦，就有勝瓜、薑，一陣間做俾大家睇。咦，歡姐，我見到石斑嗰度有2條喎。如果平時1條嘅夠唔夠味㗎？一條咧就唔係好夠味嘅，所以咧我都落重料啦。有3粒乾魚柱啦，有冬菇。咁咧，但係咁樣，如果你大家自己我唔需要落呢啲啊，可以唔落嘅，淨係魚都可以嘅。咁咧，將個湯咧可以做成2樣嘢咯。咁樣咧就你又可以食飯，又可以食麵。咁啊啲勝瓜咧就到時就做拌菜啊咁樣嘅。咁有啲顏色靚啲啦，咁咯。咦，另外歡姐，我想問啊，平時我哋屋企切嗰啲勝瓜咧，我屋企煮咧係一條條咁切絲嘅喎。係。咁而家見到一嚿嚿咁樣，咁係對個即係菜式有咩作用咧？係咪特別會入味定係點樣咧？就唔係會特別有味，因為咧勝瓜就好容易腍嘅。咁如果你切一條條咧，咁啊冚唪唥咧到煲好嗰陣時咧，啲瓜咧就軟嗲嗲啦，軟晒，咁就冇乜嚼嘅口感。咁啊就所以咧就滾刀切，滾刀切咧咁就嗱，咁咧就有咬口啦，同埋咧食嘅時候咧係甜啲嘅啲瓜，咁咧同埋咧你切嘅時候咧咪將個瓜轉一下切一下，再轉一下就切下嚟，咁樣就叫滾刀啦。我呢個就叫滾刀切。係啊係啊。咦，歡姐，啲湯應該差唔多 OK 啦。係啊，而家咧就可以咧滗起嗰啲湯嚟整飯，咁啊跟住咧又要煎埋啲魚，咁我而家咧撈起嗰啲魚先，撈起啲魚頭同埋啲魚骨先，咁咧小心啲撈，都成功啊嚇，咁啊再撈第2條啊，好啦，咁而家咧我就撈起咗啲魚骨啦，咁啊我就倒埋啲勝瓜落去滾下啲勝瓜先。咁既然呢度咧滾緊勝瓜咧，我又抹乾淨呢個鑊，做埋呢個魚柳，加啲油落個鑊嗰度，跟住就個鑊咧興啦，咁就加啲魚落去，啲魚擺少少豆粉啦，或者鷹粟粉都得，是但一樣都得嘅。咁我哋咧就將啲肉嗰啲魚柳啊反轉佢，因為我頭先咧已經落咗少少鹽落去咧，醃咗味㗎啦。咁我而家咧反轉佢咧，就煎下嗰個魚皮嗰一邊。咁魚皮嗰一邊咧，我輕輕咧撒少少豆粉落去，咁咧等嗰啲魚皮咧，第一就脆啲啦，第二冇咁容易爛啦，就唔使搽多嘅，薄薄地得㗎啦。咁搽咗佢，咁啊一陣間就煎。咁我哋煎好啦，而家咧煎個魚柳啦，個魚柳咧擺落去煎魚嗰時咧壓住下去，就唔好等佢唔好捲起喎。咪咧嗰啲魚肉咧冚唪唥捲起咧，就變咗好似攣咗咁樣。我哋咧攞個鑊鏟撳下佢兩邊撳下2條啊！我哋而家咁啊2條都撳下佢。咦，歡姐，我想問咧，如果落魚咧，皮落先咧定肉落先好啲啊？皮落先。皮落先。係啦，因為咧嗰塊皮咧，你落後咧，嗰塊皮咧喺上面咧佢會縮埋嘅，咁樣咧就變咗唔靚啦嗰塊皮。咁而家咧就希望塊皮靚啲嘛。當佢整緊嘅時候咧，我亦都灑少少胡椒粉落去嗰啲魚嗰度，咁啊等佢煸下啲香啦。咁咧我哋煎魚咧又唔好心急，慢慢等佢煎，又唔好太猛火喎。咦，歡姐，啲魚好似定咗型咁喎。定咗型啊，所以咧煎魚就要慢火，唔好心急，唔好猛火。猛火咧就會煎到啲魚皮就燶晒啦。原來魚裏邊咧係唔熟嘅。咁我哋有一句説話咧，就唔知你哋有冇聽過，但係我由細咧就聽到大啦。慢火煎魚就魚肉鬆茸。咁點解鬆茸咧？
你個人咧又好似好鬆動咁樣咧嚟到煎啲魚，咁啲魚肉咧又好鬆喎，唔會鞋喎，所以有呢句説話。即係要有耐性，知道係啦，要有耐性，唔好心急，唔好猛火。係喎，冇散開喎。係啦，冇散開。最緊要咧，所以點解要話要落少少粉落去咧？就係唔想再皮飯啦，所以要揾啲粉嚟幫一幫我。哇！淨見到呢個石斑魚柳已經好食，好香嗬！係。同埋咧話好似好滑咁啊！我哋幾鬆容啊而家，好鬆容啊！嗱，既然咧我呢度咧煎緊嗰個魚咧，我就喺呢邊整個飯啦。咁我哋咧可以用個篩隔住啲飯落啲湯嗰度。點解要咁咧？因為我一陣間仲要整麵啊嘛。如果我唔係咁樣隔住啲飯咧，咁啲飯就喺下低喎，撈唔晒上嚟。咁啲麵仔落去，咁咪變咗有飯有麵喺個兜度咯，所以就唔得啦。所以咧，我就呢個方法咧，隔住啲飯。咁我啲飯咧，我一早就煮咗噶啦。嗱，咁我哋而家呢兜飯咧，就驚佢多得滯，所以唔敢落晒。哇！啲飯索晒啲魚湯。係啦，咁而家咧呢啲飯咧，你又千祈唔好滾太耐咯。滾太耐咧，變咗嗰啲飯咧就唔得爽。我哋而家唔係煲粥啊，係湯飯啊，所以唔滾得耐嘅。好嗱，我哋呢個魚咧就得啦，已經。咁一陣間咧，我哋可以加啲豉油啦，加啲胡椒粉啦。中意食麻油嘅又可以加啲麻油啦，唔中意食麻油嘅又可以加啲熟油。啊，唔中意咁多油嘅，我乜油都唔加，可以，淨係豉油就得啦。嗱，我呢個飯咧就只係擠咗落去咧，佢而家開始滾翻啦。咁啊已經得噶啦喎，你唔好滾咁耐喎，咪變粥噶咯喎。嗱，咁我哋撈起，俾個兜載起佢。好啦，咁一陣間咧，我哋滗啲湯落去。咁而家咧，我咧就貪心啊，整咗啲麵咧多咗啲。咁咧，但係咧，我哋都係好似個飯咁樣擠啲麵落去，咁樣就攣勻個麵，打翻開晒啲麵佢。因為啲麵咧，我頭先煮咗過咗冷河噶啦。咁而家咧再煮翻滾佢喎，一定要煮翻滾。如果唔係咧，你嗰啲麵咧過咗冷河係山水嚟嘅。如果唔滾咧，就食到你肚痛啦，係咪啊？即係咁樣。咦 SK 啊？咦，頭先歡姐介紹咗一個勝瓜石斑魚湯俾我哋，又可以拌麵，又可以拌飯。咦，咁你今日 SK 有咩介紹俾我哋大家咧？今日咧，我介紹咗一個簡易程序嘅類似 fusion 菜嘅。好似中式，但係又唔係中式嘅嘢，咁同魚都有關嘅。咁呢個餸咧就係會用魚香茄子嘅概念去做嘅。咁我哋有咩材料啊？嗱，材料咧就係一定有茄子啦。咁個茄子咧就預先切好咗之後咧就浸一浸水，水裏邊加少白醋。哦，有咩作用啊？個作用就係咧，令嗰啲茄子切咗之後咧就唔會變黑色，因為變咗黑色就唔靚仔啦，唔好睇啦。咁跟住個材料就係有紅洋葱粒啦、蒜蓉粒啦、乾葱啦，中意食辣椒可以用辣椒啊。咁我哋煮魚香茄子不嬲咧都會有豬肉嘅，咁豬肉碎咁，今次咧就用咗豬肉粒。咁到時咧炒完個豬肉粒咧就個咬口會好啲，就好過一啲攪爛咗嘅豬肉嚇。嗱咁好啦，咁啊最緊要就係今日個魚啦。咁啊魚香茄子有啲人咧就唔用魚嘅，會話。咁但係我今次嘅魚香茄子咧。就會用咗呢一個油浸嘅沙甸魚，油浸沙甸魚，即係我哋超級市場平時買到嗰啲。係啦，咁有好多味嘅，可能有鹽水啊、鹽水浸啊、番茄味咁樣，但係咧最有營養就係係啦呢個，因為有 omega 3嘛啲油係啦，咁睇嗰啲營養書都係話沙甸魚嘅營養係好好嘅，因為佢魚細啦，冇乜。唔會有啲積聚嘅毒素嘅，咁營養係好高嘅，千祈就唔好以為話食罐頭冇營養。呢個罐頭咧就係特別推介，尤其是而家咧啲人話一個禮拜要食2罐呢啲魚咧，係對身體好有益嘅。但係佢呢啲油咧係我哋平時煮開啲花生油啊，定係粟米油嚟㗎？我呢個買呢個咧係用橄欖油，橄欖油浸嘅，咁可以買翻呢個，因為有 omega 3會多啲啦，係啦。咁仲有呢樣咧就係
我會加咗啲意大利嗰啲提魚，提魚係我嚟煮意粉啊，個可以做汁㗎咁嘅，或者就嗰個沙律汁都得。咁但係咧呢個咧係會有少少好似我哋中國人嘅鹹魚嗰個作用嘅，咁好惹味，咁啊到時甜味嘅時候就唔需要話落好多鹽啊咁樣，亦都唔使話落啲咩醬啦，就用呢啲咁簡單嘅天然呢個材料啦嚇。咦，SK 呢個係融合菜嘅魚香茄子，咁跟住落嚟我哋嘅步驟做啲咩咧？首先咧，我會處理咗啲茄子先。咁茄子咧，我剛才咧就已經咧係焗咗一焗㗎啦。其實可以用蒸嘅方法烚佢都得。咁啊烚咗佢軟身先，咁聽日陣間再炒落去咧，就唔需要咁多時間啦。咁喺呢度咧就首先我哋落咗油先啦。我會整咗其他嗰啲，咁我今次都係用翻橄欖油嘅，因為會配合翻嗰個沙甸魚係橄欖油。咁首先我就會爆下啲洋葱粒，跟住咧乾葱粒。咁呢個餸咧就要大量嘅洋葱啊、乾葱啊、蒜頭啊咁樣咧先至香嘅。即係我寧願就用翻呢啲天然啲嘅配料，就好過落好多嗰啲調味醬汁咁。辣椒唔落住，辣椒唔落住係啦。咁我通常最尾先落嘅。如果屋企人係食得辣嘅，早啲落都得，嗰啲爆好辣。如果唔係話食得好辣咧，就臨到尾先擺落去。如果陣間辣親係嘛？即係如果早落就太辣啦，係啊！有啲紅辣椒仔啲細細隻嗰啲真係好勁嘅，我覺得。咁咧包呢個洋葱都有少少時間嘅，都要需要啲時間。咁另外咧就係爛熟嘅嘢，就係呢一個豬肉粒啦。咁可以配合落去一齊炒，都唔使話等呢一度炒到好濃好腍啊先掟落去，因為個豬肉都係會慢慢煮，即係慢慢煮嘅係啦。咪跟住就炒到全熟嘅。咁可以落多少少油啦。嗱個豬肉嗰個味咧，就之前我係用鹽水浸過嗰個豬肉先切粒粒嘅，所以佢有少少豆味喺度㗎啦，已經都唔使話落好多鹽啊呢一個時候。嗱，至於陣間咧，我哋會加埋呢一個魚落去嘅，不過咧就而家唔加住係啦，咁啊就我哋先加，臨到尾先加，因為佢咧唔使話過分去炒佢，因為炒得多咗，即係唔想去好腍好爛咁樣。我哋啲油係咪唔使倒落去嘅？其實可以倒埋落去嘅，因為嗰啲都係橄欖油嚟㗎嘛，都係油，都係好嘅。嗱，咁呢一刻咧加埋嗰個提魚落去。個提魚又係啦，你睇下啦。如果你哋屋企人唔係食得中意，唔係食好鹹咧，就唔好落太多咯。咁你今次呢個咧，我就唔使落整碎佢，係啦，整碎佢，溶埋入去嗰個味嗰度。咁太多嘅話，我驚會鹹得滯。但係如果有啲人食得好惹味嘅，重口味啲可以落多少少咁。哇！好香喎，嗰啲鹹香味。係啊。咁我哋可以兜埋個茄子落去啦，係啦。好啦，咁我哋咧加埋個魚粒落去。佢一罐咧都多多地嘅。超市嘅地度有得賣啦，呢啲又唔使話特登喺邊度買啲特別嘅嘢。我哋落住一罐先，咁第一罐呢個可以，你可以用即係差啦少少咯。嗰啲油落去有啲濕潤喎。係啦，有啲濕潤嘅，係啦。好，咁啊落埋第二罐，咁呢罐咧你可以。唔好落晒咯，落剩一條或者兩條，到時
擺喺面頭咁樣成嚿圓圓咁樣咯。有陣時如果你煮得耐得滯咧，又驚佢食嘅時候好似，咦點解好似唔見食唔到啲魚魚肉啊！嘅咁樣啦？留翻做一間蛋㗎。好，咁我哋落埋個辣椒落去，咁我哋煮一煮。咁我哋就係會撈個麵嘅，咁所以咧喺隔離係啦，準備咗個熱水。咁呢個係個拌麵嚟嘅，幼身嘅都唔需要落去嗰度咧3分鐘度應該得嘅。哇！搞掂啦！煮咗都好大汁。